辜負咗一個人嘅真心，你一定會遭受報應。如果你好真誠嘅待一個人，但係佢辜負咗你嘅，佢一世都唔會遇到更加好嘅人，你就係佢呢一世遇到嘅天花板。有一句說話咁講嘅人喺度做天喺度睇㗎啦，佢傷害你有佢嘅因，必然會收到佢自己嘅惡果。遇事不順，運氣不利，咁就係表面上嘅。更深層嘅呢，佢能夠辜負你，就說明佢對美好嘅事物感知嘅能力一定係唔強嘅。佢嘅眼界好短小，所以佢會失去咗你呢個良人，老天唔會再俾佢第二次機會。所以千祈唔好難過運氣啊，守恆嘅。佢人欠你嘅老天會補還俾你，即管走自己嘅路就好啦。但行好事，福報將至。你即管你自己嘅善良，福報都會喺揾你嘅路上。